開始咗生酮飲食之後，有一樣嘢都幾頭痛嘅，用過嘅低碳生粉都唔係咁理想。林江老師最近研發咗一個生粉嘅代替品，今日我哋嚟做一個街頭美食孜然牛肉粒。一塊好普通嘅牛肉，經由佢呢一個低碳生粉醃製之後，就變成咗非常之香滑軟熟。今日佢會分享呢個低碳生粉嘅配方，大家唔好錯過啦。咁而家咧就嗰塊牛肉咧就可以切開佢，然之後去啲筋嚇，去啲筋。咁咧就因為啲筋太韌咧，就比較唔係咁好啦嚇。咁今日用嗰塊牛肉嚟嘗試一下咧，就係用嗰個孜然同埋啲辣椒粉咧加埋一齊咧，做出嚟咧有一個燒烤牛肉個口感同埋味，用一個好普通個鑊頭咧就可以做到啦，係嘛？今日所用嘅材料可以喺視頻下方描述嗰度揾到。啦，咁其實肥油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你如果係鹽多嘅咧，你可以切少少嚇，可以切少少。一陣間你可以落鑊嗰陣時咧，你可以用佢嚟爆香佢咁到。我哋而家牛肉切好啦，而家嚟調一個嗰啲孜然嘅香料，咁咧就一陣間可以落鑊炒嘅。一匙羹麻辣粉，一匙羹辣椒粉，一匙羹孜然粉。一陣間就放去個鑊咧，輕輕乾炒香咗佢，然之後最尾先放。OK， 嗰個牛肉切好咧，一般情況下咧，經常咧就係用啲生粉落去醃佢。咁但係咧，你如果一般係你低碳飲食啦，或者係你係生酮飲食嘅話咧，我又想有一種嗰種俾嗰啲芡汁醃過嘅效果，同埋但係我又唔想咁高碳水嘅咧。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，用一個煙聽金黃原膠佢可以代替一個增稠劑，即係可以溝芡用，好似我哋做廣東菜啊，都溝芡用。咁跟住我同大家嘗試下點樣用佢。我而家嚟溝芡呢個芡汁嚇，大概係呢個係半茶匙度啦嚇，咁啊就夠噶啦。因為佢個吸水能力係好強嘅，咁吸水能力你直接用水去開咧係好難開到嘅。咁咧就應該係我知道咧就用啲油先開咗佢先嚇，擺啲油落去，咁咧佢就好容易咧就俾啲油化開咗。咁啊化咗，你如果用水開咧，佢即刻因為佢吸水量超過50到80倍。所以你一放落去，佢即成起成一嚿嚿係唔得嘅。所以而家咧咁嘅情形咧，我就一陣間就可以直接加落去啲肉嗰度，就可以一個芡汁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呢個醃牛肉咧，其實亦都好食得個原味出嚟咧，就會俾佢加啲鹽啦，加啲鹽啦。咁而喺呢個時候咧，可以加啲黑胡椒啦，因為呢個鹽黑胡椒加埋喺牛肉咧，其實都係絕配嚟嘅嚇。咁你可以稍為而家你溝一溝佢先，等嗰啲鹽咧可以比較溝勻咗啲佢。基本上撈勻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黃原膠同埋油溝出嚟嘅嗰個芡汁嚟嘅，就係攞嚟醃呢個肉，好似起勾芡嘅作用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可以加入去，加入佢就係好似你放嗰啲生粉水咁啦，好似有啲漿咁嘅漿住佢。咁到時咧嗰啲牛肉就要鎖住嗰啲牛肉汁，加上一般咧上嗰啲生粉漿嘅時候咧，你都之後咧會放啲油加埋最尾㗎嘛。咁啊呢個係同時兩個加埋一齊嚇。OK， 我哋而家咧就大概擺低佢就可以開鑊嚟煮㗎啦。OK， 我哋而家開火咧嚟炒香呢個香料先。嗰啲頭先嗰啲調味料咧，啲孜然、辣椒碎啊，啲就咁樣咧，慢火喺度慢慢炒到佢有香味就得㗎啦。一陣間你炒好嗰個牛肉炒熟咗已經係 OK 啦。咁就落呢個粉落去，跟住再兜一兜佢咧，佢就有一個燒烤個香味出嚟啦，就係咁。咁咧當然係唔好大火啦，大火炒燶咗嘅咧，佢就有苦味出嚟㗎嘛。係香香，你聞到有香味 OK 啦就得啦。而家我哋嚟炒我哋牛肉，而家開個火開個火，跟住咧頭先有嗰啲切低一啲嗰啲牛油啦，咁樣你放嚟爆嗰啲油出嚟啦，可以用翻佢，因為呢種咁嘅油咧會好香嘅。
一陣間你就算係你油渣唔攞出嚟咧，其實喺入邊咧亦都冇問題㗎啊！嗰啲羊油、嗰啲牛油咧炒咗出嚟咧，你睇下就啊，而家嘅情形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啲牛肉落去。咁你就香香就住個鑊邊咧，因為唔係炒住，你可以輕輕煎一煎佢先。咁而家一邊煎咗一下，咁咧我哋而家反轉過嚟，反轉過嚟，繼續，即係煎到佢有少少嘅焦香，咁我哋就可以加啲香料落去啦。嗰啲因為打咗嗰啲黃原膠落去咧，好似勾咗芡咁啊，有啲芡汁、啲粉、生粉水咁，所以咧佢唔怕你話煮得耐少少都 OK 嘅，佢唔會話老，佢一樣煮到會好好味啊，一樣 OK 嘅啊，唔一定要炸。你而家覺得係個味道要加少少醬香味落去咧，其實都可以加嘅。你加少少醬香味落去咧，佢又會佢出一個好醬香嘅味道，少少就夠噶啦，少少就夠噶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，因為呢個已經熟咗噶啦。咁我而家你就加我哋嗰啲香料落去你按照份量咧，你唔一定要加晒但係咧你可以加到你啲香料。呢一個低碳生粉嘅版本做出嚟嘅效果色澤光亮，又令到牛肉更加嫩滑。我用嚟試過唔同嘅菜式，效果都非常之好。有興趣嘅大家試下啦。如果你鍾意呢一個分享，你一定會鍾意熒幕上呢兩個視頻嘅。多謝你收睇，記得訂閱，再見啦。